實咧就好似食紅豆沙一樣，希望大家中意嘅電影好中意啊！多謝導演俾個機會我，即係我雖然都拍整鞋，我識整鞋，拍完呢個紅豆之後咧，我話俾你聽，我識整紅豆沙，仲係好好食嘅喎，你整得好食。但係我最緊要一樣嘢咧，我煮紅豆沙嘅時候咧，而家多咗啲嘢，正因為咧琪琪咧就上海人，因為佢中意食湯圓，咁我變咗紅豆沙加啲湯圓。但係我哋拍戲嘅現場咧，就全靠阿公姐啦，喺現場咧就緩和我哋一個家庭入邊嘅歡樂。咁啊，多謝晒公姐。咁我喺電視嗰度咧就話公姐拍咗好多男女關係嘅戲啦。咁但係電影咧男女關係都係第二次。咁啊上一次嘅時候咧就話咁啊封神嗰個電影嗰個電影封神七人樂隊，七人樂隊。咁今次咧就同公姐咧又再拍呢個紅豆。咁啊多謝導演啦，導演花咗好多心思寫一個九龍城嘅劇本。咁大家睇咗九龍城寨，大家中意嘅話咧，其實紅豆係九龍城寨入邊嘅一角嘅一個縮影，細細嘅縮影。不過當然啦，我哋個錢咧梗冇咁多啦，係嘛？即係小品咯，係啦，我哋呢個小品係希望即係用多啲一個家庭嘅關係咧，同埋通過一個紅豆沙關係咧，令到一家人咧更加有包容性，會更加和諧啲。咁啊，多謝導演，多謝你哋今日回嚟，多謝晒你哋個心咁甜咧，就帶俾我哋好溫暖咯，即係我覺得帶俾我哋好多溫暖。多謝晒，多謝，多謝大家。導演先啦。好啊，係啦，我係呢套戲嘅導演，我叫周榮啦，係啦。咁呢套戲係我嘅第一個作品啦，係啦。咁就今日入嚟同大家講聲多謝啦，因為見到都今日都好多人入嚟，所以就覺得倍感溫暖啊，係啦。咁睇下公姐有冇其他嘢想講？各位300婦女節快樂，新年快樂！係啊，今日300婦女節，大家婦女。咁呢部電影都有講啦，其實係我做媽媽嗰陣時，其實我都好能幹嘅，都做咗好多嘢嘅。咁到個女女咧，其實佢亦都係自己夢想都有夢想啦。就算佢翻去鋪頭幫忙咧，其實佢都係一個好能幹嘅人。咁所以其實我哋女人好叻㗎。咁當然有啲男人我哋好識得錫女人嘅男人啦。咁我哋就更加叻啦，係咪啊，華哥？華哥真係錫老婆錫個女錫到窿啊！你講乜嘢我都話 OK 㗎。係啦，咁恭喜大家啦！300婦女節快樂！多謝大家。我幫你咩補充？補充嘅就係我哋男士，我哋男士更加要俾個膊頭女仔挨住。我哋男仔咧，作為一個男仔頂得住嘅，你放心。我哋個膊頭咧，左右膊頭咧都起晒枕㗎啦。歡迎屋企人或者啲朋友，有咩問題嘅話咧，挨落嚟。我哋男仔應該係頂得住嘅，繼續我哋繼續努力。即係成日都咧，即係11點後做乜嘢啊咁樣係嘛？即係卡士蘭之外，其實唔係嘅。我成日都奉行有2個字嘅 work hard, play hard。我哋玩嘅時候，一家人盡情去玩，但係我哋即係開心嘅時候一齊玩，但係工作嘅時候咧，我哋繼續大家一齊努力工作。女性真係好偉大，即係由細路仔即係睇住屋企啲小朋友一路長大嘅時候咧，其實都係真係好辛苦。所以啲女仔咧成日都有啲問題，啲手指啊咁抱 BB 嘅時候咧，成日都有啲有即係好偉大。咁所以我作為一個男仔咧，好多謝，即係真係多謝，即係母親真係好偉大，多謝晒。同埋多謝大家識得欣賞呢個懷舊嘅情懷啦。希望你哋就好似導演咁啦，導演就係因為點解拍呢部戲？導演咧講嘢好細聲啊，佢我都係。嗱呢啲咧即係喺可能喺九龍城附近長大嘅，即係九龍城以前咧飛機聲大啊嘛，講嘢好大聲嘅。而家你去九龍城街市咧，你買嘢嘅時候咧，啲人咧好細聲嘅。
就係因為咧已經冇晒飛機石啦。咁當然呢個變遷飛機場搬咗去第度，但係九龍城咧其實係一個好溫暖嘅地方，大家從好大聲講嘢變到而家好溫柔講嘢。咁呢個就係、地方冇變，環境有變，但係咧個溫暖嗰個情懷咧，亦都係九龍城。雖然我就灣仔長大，我梗係話灣仔好啦，係咪？但係灣仔好，有灣仔街市，我成日灣仔街市買嘢嘅。灣仔係一個好五光十色嘅地方，但係九龍城咧係帶咗啲傳統香港好特色嘅一啲嚟到喺九龍城。好啦，咁我哋最後即係大家多謝支持港產片啦，繼續支持港產片啦，好唔好啊？多謝晒，多謝晒，多謝。多謝。問題你請講，問啦。啊，我想問咧，我睇咗咁耐，唔知我有冇 miss 到啲咩？點解我女咁大仇口嘅咧？呢度有冇隔件啱？隔件啱。潮州男人有冇？潮州籍嗱，潮州籍嘅男仔咧好顧家庭嘅，但係咧真係好大男人嘅，即係佢哋咧係好傳統一個重男輕女，咁我辛苦晒啲媽媽啦。如果第一個係女嘅話咧係辛苦啦，第二個係女嘅話辛苦啦，第三個係女嘅話辛苦啦。即係佢哋咧係一個，其實呢個傳統咧就係因為以前男仔係主要即係耕田啊、種嘢啊、咁整呢樣整樣，所以佢屋企咧都希望有一個男仔可以幫到個家庭。其實係一個好傳統嘅一種每個地方有唔同嘅一種性格，咁所以潮州人24小時不停咁工作，24小時不停咁照顧屋企人，但係咧潮州人佢係唯一就係大男人主義，唔識得將個愛用口講出嚟，咁所以咧呢個就係我戲入邊嗰個興哥啦，即係好固執，但係對家庭咧係好有責任感嘅，即係一個地區性嘅一個廣東人嘅特色。即係所以 Stephy 都改咗個男仔名咁解。愛都擺喺個心嗰度。係啊，我有擺心，所以咧我對佢哋咧就唔出聲啊，唔理佢啊。個女咧就瘦蜢蜢，其實瘦蜢蜢代表咩？其實我想你食肥啲啫，但係通常瘦蜢蜢，即係唔識得佢用另外一個言語嘅藝術咧，去令到我個女舒服啲，只可以話瘦蜢蜢。其實我都唔知點講。另外一個反過嚟咧就係另外一種愛嘅表現，即係其實佢想個女食肥啲，係啦，即係好似斟茶咁飲茶咁啦，我都唔斟俾個女嘅，都斟俾個仔嘅。個女咧都當佢好似冇到咁樣嘅，咁我諗呢個係一個地區性嘅一種性格嘅特色。多謝晒。